病啊！咁怕醜嘅狗狗，我主動啲，我同你玩。媽咪個甩毛啊，又匿埋起身，叫我一嚟同你玩。喂，係呀，卡住咗添，攞返買碗糖水先啦。我返嚟啦。吓，冇嘅，去咗邊度啊？出邊都冇啊。喂，你有冇見過我個 friend 啊？咩話？媽咪，你係咪通咗我隻狗狗？煲湯啊！真係煲咗湯啊！煲咗就算啦，仲要一覺都唔俾我食。俾翻你入面好多隻狗狗啊你啊！你攞過嚟餵我，又真係幾香喎！梗係啦，呢個係蘭氏乳鴿狗糧，以鮮肉為料，添加咗9種新鮮肉蛋果蔬，營養更加全面。每袋狗糧入邊就有2隻完整嘅乳鴿，就同直接食乳鴿一樣咁香。好似屁屁你呢啲咁重嘅狗仔，特別需要注意骨骼同埋關節。而乳鴿啱好係天然乳骨素，而且入邊含有多種氨基酸。狗糧入邊嘅凍乾夾心甜甜圈表面裹滿晒肉碎，而且仲有銀仔咁大嘅彩虹肉餅，上邊有完整嘅果蔬顆粒，輕鬆懶咧唔中意食蔬菜嘅小狗。對唔住啊，狗狗，你實在太好味啦！我知道你會原諒我噶。